都 OK 㗎。好好。好，會唔會？即係咧，我哋要用啤牌，不過咧，依度好似唔係好夠，等一陣。哇！咩料啊喂？應該夠啦。你肚喂應該喺個肚餓得滯係嘛？喂，點解喺個口度掠出嚟係咪？你唔係應該攞啲嘢同我玩啊？係啦，咁咧啤牌係其次，咁我哋首先有錢先啦。係。好，我想問你，不如借張銀紙個有冇啊？有冇得還嘅？鈔票係嘛？還唔還㗎你啊？應該有得還嘅。好啦好啦。20蚊得。銀票。咁其實個魔術咧就銀紙嘅面值越大咧，咁就越神奇嘅。不過唔緊要啦。對於我哋嚟20蚊都 OK 啦講，對於我哋嚟講，20蚊銀票已經好大㗎啦。好啦，每張銀票咧上邊咧都有個編號㗎，係咪？都有個編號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呢個呢度咧編，號係幾多？你講一講。好，所以咧等陣我咧有張紙，你幫我抄低個編號好唔好啊？讀一讀出嚟。抄低個編號咧就係 YF 24217。係啦，俾我睇下先。係啦，因為係，睇下先，攞唔攞得清楚？YF 24217啊？咦，我嗰個你幫我揸住先。我呢個咧要佢嗰個對焦方面咧，對焦方面係一個問題。好，得，啱晒，睇到，好，冇問題。咁咧嗱個 number 抄低咗啦。嗰張錢唔係俾我攞翻㗎？變完先啦，變完先。好，係咪變500蚊啊？好，1000好，蚊。首先我將張銀紙擺喺度，係然之後副啤牌啦。啊。分類。任何一個位幫我嗌停。停。呢度肯定。係。好，呢度張牌，係。你幫我攞隻手夾住佢好唔好啊？哦。係啦，夾住佢啊？夾住佢。好啦，由而家開始咧就唔好喐咯喎。唔喐得㗎呢牌我哋唔用。哦。number 喺度啦，係。紙喺度啦。我哋要用多一樣嘢。首先咧，我哋將佢接咗先，接咗。然之後咧，我會用多一樣嘢嘅。呢樣嘢係咩咧？一張紙巾，一張草紙咁嘅嘢啦。我呢個草紙肯定好，好唔舒服。咁然後咧，我就會包咗銀紙，見唔見到一張銀紙？嗯。包住咗佢，包住佢啦。我幾時先喐得？我好攰。去到最尾。哦，好啊。好，包咗張紙巾，咁而家將銀紙入邊啦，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用一樣嘢，大家成日應該會見到嘅，係咩嚟嘅咧？呢樣咧就係打火石你要燒咗佢。好似係呢邊，呢度，好，呢有個火機，啊。睇住，喂，搞咩啊？我20蚊啦，喂，我出20蚊咧。係啦，去咗邊咧？ 20蚊啦，喂。你係咪想燒咗我哋嘅山寨？你可唔可以俾翻張20蚊我？嗱，20蚊去咗邊咧？20蚊去咗邊咧？張啤牌係你一早就抽咗㗎啦嘛，我冇再掂過你㗎嘛。你冇。好，你試下而家打拎開隻手，睇下張啤牌擲住有冇？嗱，係冇嘅。我真係20蚊啫喂睇邊咧？你試下摸下中間張啤牌嘅中間。有嘢㗎入邊。係啊，有嘢㗎。咩嚟㗎？你試下喺中間喺入邊啊嘛。嘔咗喎。係啦，喺入邊嘅，你試下撕開張啤牌。撕開張啤牌？撕開張啤牌。你嘅喎張啤牌？係就小心撕到入邊啲嘢啊！摸清楚個位。係我嘅入邊啲嘢，20蚊借嘅你。睇下先。1000蚊紙係嘛？係咯，你話變500嘅應該。哎呀，我搣爛咗佢個樣啊！唔係啊嘛？點解咁嘅？張啤牌口。影一影。咪先，我可唔可以大力啲搣啊？哇！有20蚊，有冇多幾張呢啲啤牌啊？好，你打翻開張銀紙，然之後讀翻個 number 出嚟。喂，我真20蚊喎。YF 24217。咦喂，好神奇喎喂！喂，你可唔可以燒啲問人借燒啲500蚊紙咁樣啊？可唔可以燒啲落自己袋咁啊？即係我會研究下呢一個魔術點樣做。喂，唔緊要，呢個咧，我哋咧絕對係可以咧燒好多銀紙俾你嘅。係啊。遲啲啊。遲啲。